4個古怪但有科學根據嘅長壽秘訣。大家好，我係啤啤，咁我哋今日講咧健康講長壽啊。咁今日講嗰啲內容咧就唔係大家一般聽到咧嗰啲老生常談啦，就係譬如做多啲運動啊，咩叫你飲多啲水啊，食嘢食得健康啲啊。咁我哋今日唔係講呢啲，今日講嗰啲長壽方法咧，可能大家有啲聽過，有啲未聽過，咁但係咧全部都係有科學根據噶。嗱，咁大家有冇諗過咧？點解有啲人明明生活習慣咧唔係幾健康噶，但係咧可以話好鬼死長命噶，活到咧90幾歲。咁但係有啲人咧日日做運動啦，食又食得好健康啦，又咧早瞓啦，咁但係又英年早逝嘅咧。諗今日咧我哋探討嘅主題咧就係關於長壽嘅科學啊。做運動啊、飲水啊、早瞓呢啲咧我就唔講噶啦。咁相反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咧可能出乎你意料，甚至係有啲古怪嘅長壽方法，而呢啲方法咧背後竟然都係有科學根據嘅喎。嗱，咁我諗聽緊嘅你咧，一般人咧都好驚壓力噶，又或者我諗大家都聽過呢個講法啦，就係壓力係會令到一個人咧加速衰老啊。又或者係啦，大家都聽過啦，就係我日日咧都要食早餐噶，因為聽講咧早餐就係一日入邊咧最重要嘅一餐啊。嗱，呢啲咧可能都係我哋成日聽到嘅講法嚟噶，不過科學研究話俾我哋聽咧，可能呢啲嘢唔係咁簡單噶喎。今日第一點咧，我哋要講嘅就係壓力可以係你嘅朋友，而唔一定係你嘅敵人嚟噶。諗講真啦，壓力大家都有噶啦，係嘛？返工成日都有壓力噶啦。咁而如果遇到一啲重要嘅開會日子啦，又或者係要 present 嘅日子咧，哇，嗰一日嘅壓力咧，可能真係啊會影響到我哋嘅可能腸胃健康都唔出奇噶。咁但係啦，喺一本書咧，個書名叫做《端粒效應》啊，入邊嘅作者咧係一個諾貝爾獎得主同埋一個生物化學家嚟噶。佢就話啦，喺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咧，只要我哋扭轉一下個思維，咁我哋就可以將壓力呢樣嘢咧由加速衰老轉變成咧係可以延長我哋壽命嘅一樣嘢啊。即係話佢哋嘅研究發現咧，壓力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嚟噶。問題係我哋點樣去應對壓力，先係點樣影響到咧我哋嘅身體啫。咁我解釋一下啦。咁作者佢喺書入邊就話咧，我哋嘅 DNA 末端咧有啲叫做端粒嘅結構噶。咩意思咧？嗱，你想象一下，就好似咧你條鞋帶啊，鞋帶個尾咧咪有一個塑膠套咁嘅嘢嘅。咁你就諗下啦，端粒呢樣嘢咧就好似你鞋帶嗰個塑膠套一樣啊。係用嚟咧保護我哋身體入邊嘅 DNA 咧唔會被磨損噶，而每次細胞分裂呢一啲嘅端粒就會縮短少少，而當呢啲端粒太短咧，細胞就會冇辦法再分裂，導致衰老啦。咁而研究發現咧，慢性嘅壓力係會加速端粒縮短嘅，所以點解好多人話咧就係壓力大會令人老得快，咁就係呢個原因啦。但係有個例外嘅情況咧，就係如果我哋扭轉一下個思維，將個壓力視為挑戰而唔係威脅嘅人咧，呢班人嘅端粒咧竟然唔會縮短，甚至可能會變得更長啊！嗱，咁點解會咁樣咧？心理學家就解釋啦，當我哋將壓力視為威脅嘅時候咧，咁你個身體就會啟動一個咧戰或逃嘅反應啊！具體啲咧就係你血管會收縮啦，血壓上升，全身咧進入一種慢性緊張嘅狀態啊！咁但係啦，當我哋將同一個壓力視為挑戰嘅時候咧，你嘅身體反應咧係會完全唔同噶，你嘅心跳同樣都會加快嘅。咁但係啦，你嘅血管就唔會收縮啊，令到更多嘅氧氣可以輸送到去個大腦同埋肌肉嗰度。咁你咧個人就會變得更加敏銳咯，同埋更加有活力啊。所以啦，大家下次面對挑戰咧，你都可以試下就係扭轉一下個思維咯，將嗰個壓力當成係一個挑戰啊。咁當我哋人遇到挑戰嘅時候咧，你會更加有衝勁啦，更加有活力去想咧克服呢個挑戰。所以下次你自己緊張嘅時候咧，你可以同自己講啦，呢種嘅感覺唔係緊張，係興奮啊。咁就可以呃下我哋嘅身體啦。咁就生理上咧就令到嗰個端粒啊唔好咁快縮短，甚至係變得更長添，亦即係話延緩衰老啦。好啦，第二個點咧就係高山嘅空氣可能令到我哋更長命噶。咁喺另一本書叫做 Jellyfish Age Backwards， 呢本書入邊咧，作者係一個生物學家啦。咁佢就解釋一個原理咧，就叫做荷爾蒙效應啊。簡單啲講咧，就係當我哋一個人啊面對適量嘅壓力，又或者係甚至係毒素嘅時候咧，係反而會激發身體嘅修復能力噶，令到啲細胞更加健康。有少少似運動咁樣啊，即係你運動少量嘅肌肉損傷咧，反而係會令我哋嘅肌肉變得更加強壯噶。
即係譬如你操嘢咧，操到啲肌肉有啲嘅酸痛啊。咁但係啦，呢個過程咧，正正係令到我哋咧就係肌肉形成嘅過程咯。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台灣喺80年代咧有一個意外嘅建築事故啊。咁當時咧有大約1700個住宅單位啦，用咗含有放射性物料嘅鋼材去建造噶。諗你就咁聽咧，住喺呢一啲屋企嘅居民咧，應該會有更大嘅機會去有 cancer 啦，係嘛？因為你住喺輻射嘅地方啊嘛。咁但係啦，令嗰班科學家震驚嘅咧，就係研究發現喺呢一啲輻射住宅居住嘅居民咧，反而比一般人有更低嘅癌症風險，仲有更長嘅壽命添。因為佢就係講緊咧，即係呢度輻射嗰個量咧係好微啊，反而係激發咗咧我哋身體嘅修復能力啊。咁當然啦，即係作者咧唔係話建議你啊去主動去接觸一啲輻射啦，而我哋亦都唔知道咧，即係邊個劑量咧先係所謂嘅適量啊。咁但係啦，佢嘅意思咧只不過係即係有啲嘢，如果佢激發到我哋身體嘅修復能力咧，咁就會令到我哋更加健康啊。咁同一個原理咧，亦都係 apply 係咧住喺高海拔地區嘅人啊，因為高海拔地區咧，佢哋嘅空氣比較稀薄啦，咁紫外線輻射咧，亦都係比較強啊。而呢啲好輕微嘅壓力因素咧，可能都啟動咗我哋身體嘅修復機制啊。咁所以啦，呢個咧就係點解住喺高山地區嘅人咧，好似秘魯嘅安第斯山脈啦，中國嘅西藏高原嘅呢啲居民咧，佢哋比住喺平地嘅人咧，有更長嘅壽命，同埋有更少嘅心血管疾病。所以啦，下次旅行咧，我哋可能都可以考慮一下咧，高山旅遊啊，唔單止風景靚，連啲空氣咧都有助我哋長壽啊。好啦，去到第3點咧，就係你有冇諗過咧，你跳過早餐啊，即係唔食早餐，可能係會令到你更加健康噶。嗱，我哋成日都聽一個講法啦，就係早餐就好重要啊，係嘛？早餐咧係一日入邊最重要嘅一餐啊，唔可以唔食噶。由細到大咧，我哋呢個觀念咧深深植入我哋嘅腦袋啊。咁但係啦，喺 Lifespan 可不可以不變老嘅呢本書入邊咧，作者講到間歇性嘅禁食可能會為我哋嘅身體咧帶嚟好多嘅好處噶。咁大家聽得最多咧就係168啦，係嘛？即係一日入邊16個鐘唔食嘢，淨係喺咧呢個8個鐘嘅時間範圍入邊咧去進食。咁通常嘅做法咧就係你瞓完一覺啦，夜晚跟住咧就 skip 早餐咯，唔食早餐，跟住咧中午12點先開始食嘢。嗱，咁做有咩好處咧？就係原來當我哋禁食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嘅身體係會啟動一個咧叫做自噬嘅一個過程啊。亦即係話咧，我哋嘅細胞會開始清理身體嘅廢物同埋受損嘅部分，等於咧好似幫你嘅身體啊做咗一個咧大掃除一樣啊。而呢個過程係可以減少我哋身體嘅慢性發炎啦，預防神經退化性疾病，仲可以延長壽命添。嗱，咁當然啦，禁食又或者斷食咧唔係啱所有人啦。咁呢個你諮詢翻咧你自己嘅家庭醫生啦。咁而啤啤我自己嘅個人經歷咧，如果你聽開啤啤我嘅話咧，咁你會知道咧，我係唔食早餐嘅，我淨係食2餐嘅啫，就係 lunch 同埋夜晚，咁都維持咗好幾年噶啦已經。而我自己嘅體驗啦，就係我唔食早餐之後咧，我嘅思緒係更加清晰啦，我個人係更加精神啦，即係就好似你每一日聽我嘅錄音咧，其實都係喺我禁食嘅嗰段時間入邊去做噶。咁我相信我嘅思緒咧都 OK 嘅，即係都好清晰嘅。咁而咧，即係我都明嘅，即係最初咧，你開頭開始呢個禁食嗰幾日咧，可能你會有啲唔習慣嘅。咁但係咧，你會發現可能好快，即係過咗1個禮拜之後咧，你會覺得已經慣咗啦，同埋呢個精神都會好咗噶，注意力更加集中，同埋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如果你唔使諗早餐食咩咧，其實係方便好多噶，好似咧朝頭早多咗好多時間去做嘢咁樣啦，都幾方便對我嚟講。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大家自己咧諮詢翻你嘅家庭醫生先啦。好啦，嚟到今日最後一點啦，第4點咧就係大家你有冇諗過你嘅腸道健康咧，對你長唔長壽咧係比你想象中更加重要噶。喺一本書叫 Ageless 入邊咧，作者係一個生物學家啦，咁佢哋就講到咧腸道嘅微生物群啊，對於長壽嘅重要性。嗱，我哋嘅腸道入邊咧住住數以萬億計嘅微生物噶。佢哋係影響住我哋嘅消化系統啦、免疫系統，甚至係情緒同埋認知功能噶。咁研究就發現啦，長壽嘅人通常佢哋係有更多元化嘅腸道菌群啊。咁而我哋一般人啊，點樣去增加我哋嘅腸道菌群嘅多樣性咧？就係除咗要食多啲高纖維食物之外咧，發酵食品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噶。譬如係韓國嘅泡菜啦、德國嘅酸菜啦、yogurt 等等啦。
咁佢書入邊咧仲提到一個幾令人震驚嘅方法啦，就係而家有一個咧叫做糞便微生物群移植嘅療法啦，就係簡單啲講咧，就係將一啲健康嘅人嘅腸道菌群轉移到去咧一啲病人嘅體內入邊。咁佢做過一啲科學研究啦，佢就係將一啲年輕嘅老鼠嘅腸道菌群咧轉移到去一啲年老嘅老鼠嘅體內。咁結果我發現咧，嗰隻老啲嘅老鼠咧嘅壽命真係大幅延長咗，而且亦都係更加有活力啊！嗱，雖然呢啲療法咧聽落好似有啲極端啦，係嘛？而我哋一般人咧都唔會無啦啦去做啦。咁但係嗱，即係呢一樣嘢背後嘅科學原理就提醒咗我哋咧，我哋嘅腸道健康咧對於長壽嘅影響咧，可能比你想象中重要得多噶。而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咧，可能我哋咪可以食啲對腸道有益嘅嘢咯，譬如係益生菌啊呢啲啦。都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啦。嗱，咁今日總括下啦，呢4本書入邊嘅智慧啦，我哋就講咗4種未必平時咁常講到嘅令我哋長壽嘅方法啦。例如係點樣睇壓力啦，即係將壓力視為挑戰而唔係一個威脅，又或者係咧有冇啲嘢係可以觸發到我哋嘅荷爾蒙效應嘅，例如係喺高海拔嘅地方啦，嘗試間歇性飲食啦，同時注重腸道健康啊。諗呢啲方法背後嘅共通點係啲乜嘢咧？我諗就係咧，即係轉變一下思維嘅重要性啊。而當然啦，即係傳統嘅一啲健康建議咧都好重要啊，譬如係均衡飲食啦、適量嘅運動、良好嘅睡眠。好多人咧坦白講，連呢3樣嘢咧都未做好啦，係咪？但我哋咧都要時刻更新一下我哋嘅知識啦。就係有時候咧，好多以前即係一啲傳統嘅你以為係健康嘅習慣咧，其實可能最新嘅科學研究發現咧，係未必咁健康嘅啫。譬如係嗰個傳統咧，嗰個三角形嗰個均衡飲食金字塔啊，咁而家都開始越嚟越多人去質疑呢一樣嘢啦，即係跟住食係咪真係咧咁健康咧？所以我哋都時刻咧睇下一啲最新嘅科學研究咯，睇下會唔會為我哋咧帶嚟一啲新嘅知識啦。咁而最後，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知道生活入邊嘅壓力係可以變成你嘅優勢啊，而唔係劣勢，壓力都可以幫助你咧變得更加長壽啊。咁聽完今集，你會唔會改變你點樣對待壓力嘅一個態度呢？將佢視為一個挑戰，而唔係威脅啊。同埋啦，你點樣會利用呢啲嘅科學發現嚟改變你嘅生活同埋健康呢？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咁大家如果中意專題研究咧，可以幫我啤我手啦，俾個 like， 又或者喺留言嗰度咧，如果你唔知留咩咧，都可以簡單留個 emoji 俾我啦。呢一啲好簡單嘅動作咧，已經可以俾到一個信息俾我咧，就係有人中意啦，有人睇啦，有人聽啦，有人繼續支持我，去用真人聲嚟為大家咧做一個知識嘅傳播啊！聽日再傾，我係啤啤，拜拜。